Hello，我哋係 G Channel，今日咧大家分享嘅就係呢個Kirame Change 王輝變身器，睇睇，Channel 變身器咧，主要咧就用呢個車胎造型啊，係嘛？好，放下個盒先。咁啊，旁邊就有粉紅戰士、藍戰士、綠戰士、黃戰士同埋主角紅戰士係啦嘅。沖流啊！ OK，咁啊後邊嘅個玩法啦，咁啊好多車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拆開佢望下裏邊有啲乜嘢先啦，好簡單嘅啫，拉開就係。咁啊有說明書啊，說明書係日文嘅。係啦，咁啊識日文嘅朋友就開心啦。咁但係唔需要擔心嘅，官方咧其實俾咗個中文版說明書啊，好大隻字啊嗱，中文版說明書下載，只要大家下載咗咧就可以咧知道咗裏邊點玩㗎啦。係啦，咁佢下載完咧就係這個樣子係啦，就會咁嘅，樣嘅。就是這樣子。真係細到咧，真係睇都睇唔到。可以放大㗎嘛。 OK，好，咁啊望下先。咁就最主要咧就係扣上喺手上面啦。咁就有一個王輝嘅變身器啦，咁同埋咧有個俾你扣上喺手上面嘅。大 OK，咁我哋呢度咧就唔刻意扣啦，我哋主要都係玩翻個聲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而家咧我哋咧就要望下佢嘅樣先。咁啊，真係一個車胎嘅造型啊！係啦，完全係咁，然後佢呢個上面呢度咧，係其實呢啲觸控屏啊係 touch control 嘅，咁啊掂呢4粒嘢咧就會有聲發出嚟㗎。係啦。而家竟然連呢啲變身玩具都開始用 touch control 啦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入咗電，再同大家玩下啲聲先嚇。係啦，好，入完電翻嚟，我哋而家咧就試下着機啦。咁啊，而家啲新嘅戰隊咧唔需要再用螺絲啊，幾好啊！係啊，篤一篤佢咧就可以成個板褪出嚟。嗯， OK，咁我開關呢度。呢度開咗佢先。好，着啦！有咩 change 啊？哇，好勁啊！輝變身器。係啦，咁啊第一個 mode 咧 default mode 嚟嘅，個玩法咧就係轉佢5次，係。就會聽到實際聲啦。我哋聽下先。一次，第二次，最尾一次，咁啊變咗紅色啦。第二個模式就係 Kirame Change，咁好簡單嘅啫，撳一撳呢個就係。中間呢個頭盔樣，係，誒。然之後就轉一轉佢。係。Kirame Cose。Kirame Cose。係啦，咁一樣喺呢個模式度轉動5次。一次，兩次，三次，四次，最期待嘅第二次。哇！紅戰士講嘢啊！係啦，咁佢就係話從今天開始，你也是 Kirame Change，就係咁勁啦啦。！好，跟住落嚟係魔進模式，亦都係咁多個模式入邊最最長多嘢講嘅就係呢個茶車係嘛？係咁，今次呢個真係好好啊嚇，因為好少一個變身器會有咁多個聲效嘅。其好，實我哋逐個試俾大家聽下啦。好，首先撳一下，撳。哦，呢個消防車。好，然之後就轉一轉佢。平啊！嗰粒紅色嗰粒寶石咧喺度講嘢。消防車可以再轉多一下。再轉下聽下先。有唔同嘅巨爆喎。好，跟住咧就下一個。個綠色啊！我先上咩咯？唔係綠色，係呢個黃色滑泥車。滑泥車。白啊！好長啊！係，好，再嚟一次。好，第三個。哦，呢個先係綠色跑車，可以轉啦。再嚟。好，跟住。好
Jetster 戰機，呢個聲好嬌藍俏，好得色嘅戰機啊，有少少 BB 聲㗎。都唔係啊，好嘈啊把聲。戰機聲，好，最後嚟啦粉紅戰士，呢亦都係一拍個聲真係個粉紅戰士好搞笑㗎。直升機，係啦我，哋好難可以受到聽多次呢種聲音嘅，一點一個。我哋好難先可以受到呢種聲音，所以要俾 like。咁然之後第三個模式，下面呢個點解唔識？係呢個就要等一等嘅，係啊，而家就可以轉啦。好，聽到呢個聲就可以轉一次。王輝表成喺度講緊嘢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紅色嘅寶石講緊嘢。咁如果再轉多一下咧，就係呢個滑泥車講嘢。好，跟住就再轉。係係啊，尋找緊隊友。呢個就係呢個跑車。嗯，跟住咧就到呢個飛機啦。係啊，亦都係一把最尖嘅聲嚟。其實好大聲㗎，基本上我哋拍景嘅時候咧係好響嘅把聲係。唉，嚟啦，都好中意啊！ OK，好啦，咁去到最尾一個模式啦，就係呢個召喚機械人同埋合體。好咁啊，有兩個動作要做嘅。首先我哋咧就要撳一撳，召一召佢先嘅要，然後咧就撳兩下。Machine 吉柴，好，跟住轉合體。Randomation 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由呢個消防車、跟住滑泥車同埋呢個跑車組成嘅。就係空中啦，係啦，空中魔法師，咁就係由呢個噴射機同埋直升機組成。好，第三下。都係空中嘅。呢個就係黃輝巨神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啦哇！大家真係辛苦晒，要睇晒所有呢個發聲啊！咁啊幾好玩嘅，咁呢個發聲亦都係多嘅，好多係啦。咁啊扣上手度啦，超型仔啦，就係咁樣樣咯。OK，咁啊成個車胎造型咁都算係 OK 唔錯嘅，係啦，好有新意啊，車胎。係啦，同埋都比較多嘢講就開心啦，玩呢啲發聲玩具。係，咁佢個滾輪都係好流暢嘅。係啦，咁啊左右扭都得嘅喎，我哋試過。係啊，左邊又得，右邊又得嘅。 180度。OK，好啦，咁就同大家開箱咗呢個黃輝變身器。OK，中意呢條片嘅俾你，我打俾留言啦。應該未訂嘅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咗嘅話就記得將呢條黃輝片咧就放射出去啦。係咪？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睇下有冇啲新嘅戰隊玩具開俾大家睇啦。係啦好，拜拜。我再嚟黃輝變身器，開咗佢先。你喺邊啊？選擇。